咁繁華嘅地段，用坦洲嘅價錢就可以買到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樓盤，面積係70幾平方76平方，就係呢個單位啦，76平方，3房2廳2衛。而家睇到嘅視頻咧就係呢個客廳一體嘅，你睇呢個做個客廳啦，廳出陽台嘅，呢邊咧就係一個飯廳啦。跟住門口入嚟咧就有一個廚房啦，廚房3件套啊，都係贈送嘅喎，贈送嘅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去睇係休息間啦，呢邊過嚟咧就係3個啦，呢個係可以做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已經配埋衣櫃嘅啦，衣櫃配埋俾你嘅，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齊全。仲有呢個係一個廁臥啦，廁房嘅。仲有呢個都係可以做個兒童套間啦，係啦，出嚟好嘅。如果係俾你選擇，你選坦洲定係上呢度咧？評論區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房。